新版本咧就點樣嘅咧嚇？即係2022年之後咧就點樣咧？就係其實咧就轉咗度有啲似咩咧？就係React 嗰啲咁樣嘅，所有嘢啊程式啊所有嘢咧嗰個 UI 嘅設計啊就全部擺埋晒一齊就擺埋晒喺咩咧？就好簡單，我哋再望下啦。而家呢個就新嗰個啦，佢個名就叫做唔係叫 imperative programming， 叫declarative programming declarative programming DECALARATIVE declarative programming 咁叫宣示式嘅咩嘅programming 啦，係啲名係唔重要嘅，重要就係咩？你而家睇翻佢嗰個裏邊咧，個 resources 裏邊係冇咗嗰個 layout 嗰個嘅 folder， 即係話我哋而家設計個頁面咧，我嘅 design 個頁面咧係唔會再用 XML 噶啦咁佢唔係唔用，唔係佢呢個唔係完全唔用 XML， 但係用 XML 嚟做 config 嘅啫，即係譬如呢一個咧就用 XML 咧就係佢哋成個 model 嘅 configuration 嚟嘅啫，純粹做呢樣嘢嘅啫咁我哋慢慢繼續去會研究即係會探討呢個位置，我哋唔好理佢，我只係話聲俾你聽。咁但係問題話，而家你所有嘅 UI 同埋嗰個嘅背後嗰個邏輯點樣，全部都係喺翻你見得到而家咧，佢呢度已經係唔係淨係寫 Java 係 Kotlin and Java 嘅。咁但係其實我哋經過咗呢幾年咧，即係23、24咧，其實根本我哋唔好再用 Java 寫，因為其實係真係喺個 Android 呢一個嘅 Studio 裏邊用 Java 寫就有啲 out 㗎啦。我哋真係用學咧就學 Kotlin 㗎啦，即係用 Kotlin 去做，就唔好再用Java 去做啦。咁一樣係喺呢一個第一個 folder 裏邊寫嘅。咁第一個嘅入口位一定係 main activity， 一定係呢個㗎啦。咁樣。咁我哋咧就係由呢一個入去嘅咁樣，咁我就已經整咗啲程式㗎啦，咁都係其實問 AI 同我整嘅啫，咁樣，咁你就發覺咧，佢而家原本喺 XML 嗰啲設計咧就擺晒喺呢度，喺呢一個嘅 composable 呢一個喺呢度做嘅，全部喺呢度做嘅，佢就有個名俾佢嘅，就唔知叫做 Jetpack Compose 嘅，咁即係呢一個位置啦，即係總之個名唔重要，總之就係成個 XML 做嘅就喺呢度嘅。咁互動嘅嘢喺邊度咧？有啲似 React 咯，就係佢夾咗喺裏邊咯。譬如你見到呢個 on click 就喺當你而家做緊呢一個嘅喺呢一個嘅文字嗰處嘅話，你想 click 個名啦咁樣你睇下先啦，我再做係啦。你要 on click 嘅話就喺呢度做咯。咁譬如我呢個 click 咗你連去我嗰個網站嘅話，咁樣你就要咁樣做。就而家呢個我哋仲要細緻講之後，我想話俾你聽，你見唔見到？而家係咩咧？而家佢係嗰個嘅頁面嘅設計同埋嗰個指令個 interaction 咧，都係擺埋一齊㗎。咁呢個就極似邊個咧？就極似 React 嗰個做法嘅咁樣。咁所以變咗，其實 iOS 都係咁樣做嘅而家。都係兩個結合嘅咁樣兩個擺埋晒一個頁面做，咁其實都有佢方便。因為如果舊嗰個方法我學嗰陣時，我成日都要整嚟整去，又要開 XML 睇下點樣整，又連邊個 ID 又要整咩？咁而家唔使咯，而家唔使揾個 ID 喎，直接喺嗰個 component 裏邊做嘅咯，咁係容易好多嘅喎。你發覺呢個情況裏邊咁樣咁所以變咗咧，譬如我而家俾你睇下，我而家成日溫呢個咁呢部機都快啲嘅，定係佢本身 program 都快啲咁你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啦？而家呢個係我頭先啱啱行完嘅，等我 refresh 先。呢啲唔使理佢住啦，呢啲唔知做乜鬼嘢啦我哋而家我呢個頁面設計咧就係呢個頁面嚟㗎啦，得唔得？咁而我一撳佢就去到我另一個網站嘅頁面啦，係咪？咁所有啲嘢全部都喺呢一個 file 裏邊做嘅，同埋呢啲程式唔係 Java 係 Kotlin， 唔係 Java 啦已經我哋唔好再學 Java out 㗎啦。喺呢一個Android Studio 裏邊，如果用 Java 嘅話，真係 out 嘅，唔好用㗎啦已經係。咁其實佢技術係幾好嘅喎。如果你學識佢嘅話咧，其實係好好多嘅喎 ，efficient 好多嘅喎。因為一個 file 裏面睇晒啊嘛，唔使好似以前咁樣，以前好煩㗎。我有陣時去下個 folder 個 layout folder， 有陣時又要去翻呢一度嘅程式碼咁睇嚟睇去，咁你睇下啲 ID 有冇打錯。咁而家呢度一次喺度打嘅話相當之好啊，係咪啊？咁樣好，咁咧就係咁噶啦。咁我哋咧了解咗呢個歷史之後咧，跟住就大家都知啦。我哋跟住要學嘅就係梗係學呢一隻啦。咁出個虛擬嘅
virtual 嘅 mobile phone 都快啲啦。頭先我都出唔到，係當然我幾慢啦，但係問題話呢個的而且確 efficient 啲嘅。咁我哋跟住打後嘅就係學呢一個啦。